大家好啊！一個小預告啊，又在路上啦。上個禮拜先至喺法國翻嚟，冇幾日咧，又要喺呢個路上馬不停蹄。今次咧，我哋就趁住呢3-4日嘅時間咧，就掃清德國我哋未去嘅重要地方，就係東德啦。東德咧有3大城市啊，有柏林、萊比錫同埋德累斯頓。咁我哋就掃埋呢個東德呢個前蘇聯嘅統治範圍，呢個睇下當時東西德嘅呢個文化差異咧，同大家介紹完之後咧，我哋喺德國咧就基本上重要嘅城市都行晒㗎啦。咁我哋又去過漢堡啦，係咪？我哋經過都算係啦。咁然之後，我哋星期日去完柏林之後咧，睇下有冇機會盡有時間上埋丹麥去北歐打個白鴿轉嚇。咁點解我哋要揀呢個東德呢個行程呢個週末去咧？就因為今日係國慶節啦，德國國慶節咧就係統一之日啦，就係柏林牆倒下嘅時間，就係10月9號嘅。咁佢就將呢一個時間咧就調一調，因為咧就呢一個大家放假時間，就有陣時就提前1-2日啦放，就總之就呢個禮拜就放獨立日㗎，就係國慶節。咁所以我哋就揀呢個時候去東德。OK， 如果有啲咩精彩嘅視頻，希望我哋都能夠同大家分享。記得點讚、訂閱同埋分享啊！如果你哋想留意下東德有咩睇嘅話，一陣間見。